請你再講多一次。點解依家越嚟越多人屋企擺上呢個旗呢？家中擺旗啊，萬事皆順利噶。你如果覺得屋企俾人搞鬼啊，你再準備呢面旗啦，就要呢種兩面分開嘅就得。你擺咗10年都唔會後悔噶啦。唔理你間屋係買嘅定租嘅，只要將佢擺屋企啊，再高山都高唔過佢嘅。佢正能量滿滿，擺屋企就係靠山，係腎陽，係大樹底下好遮陰，人哋點樣算計都冇用嘅。咁有啲人唔知道應該點擺，我用1分鐘時間話你知點做。刷到呢段視頻嘅朋友，說明喺茫茫人海入邊啊，你就係有福之人啦。留低一句好運連連疊加下啦，因為語言係有能量噶。第一，收到呢個旗之後咧，係朝早嘅7點到9點之間，你就開始擺，你擺客廳就得噶啦。經常出街嘅話就擺車入邊啊，做生意嘅就擺辦公台上邊。第二，廁所鞋櫃面啊唔好擺啦，識嘢嘅人都明嘅。第三，一定要認準我呢面旗啊，我呢個先係至啱嘅版本，佢旗面紅色係火嘅，底座玻璃材質係水啊，水火相濟，寓意係特別之好噶。如果你呢幾年都唔係幾順攤嘅話，你擺上一段時間之後咧，就知道佢有幾好噶啦。尤其是啊，我哋而家明明覺得好努力做咗一切噶啦，但係就差那麼一下嘅話，你更加要帶幾個旗翻去擺啦。一段時間之後咧，你就會翻嚟多謝我噶啦。